去到每一度，點解總會有得嘈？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就我有幅圖，行或素來任你講卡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洗練人嘅眼光，黑色白色唔捨得人面色，而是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有出有落，星空降落，一幕又一幕如無生命飄渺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每每快樂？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？往來福地，地球人已經忘記幸福。冀美太空旅程一步內，由呢度去到嗰度，兩道光線引導，啟動星際航道，隨意門去邊度就邊度，反映天路走佬。